你未翻咗屋企咩？做乜又翻過嚟嘅？我見到你煮完好似翻咗嚟咯喎！我見到佢哋洗咗衫曬咗喺露台度喎。做乜你中意喺呢度住啊？你有冇問過佢哋啊？你有冇問過佢哋準唔準㗎？啊？得意嘅，嗱，你休息嘅時候一隻腳啊，我都留意到。你睇下，得一隻腳喺度休息㗎，好奇怪嘅。唉，我初初就以為你跛咗添。啊，肥貓都好得意啊，有風景睇啊，佢中意望窗出邊。窗出邊有乜嘢啊？哦，原來隻雀雀係咁近。哇，真係睇風景喎，肥貓你。做咩啊？你過嚟啊？你太近我喎，有啲驚喎。你咪恐龍嘅後裔，你咪走嚟啄我喎。喂，hello，你咪過嚟襲擊我啊！我有啲驚你啊，褪少少先。你做乜行埋咁前嚟啊？你同我好老友咩 ？Hello，哇！你真係想襲擊我咁嘅？我好驚雀雀㗎喎。點啊？你 show 你啲實力啊，證明你個嘚好有力係咪啊？望你去先啊！點解我覺得你好似速龍咁嘅？我好驚你嘚我嗰位小朋友，你冇咁大動作得唔得啊？唔該。嚇？你唔好向我飛嚟得㗎，會好驚㗎。啊？Hello，嗱，我好怕你咁樣樣㗎，大佬。唔得啦，我翻入去啦，好多蚊啊呢度。Hello，Hello，你好，你好。係啦，你唔好向住我就唔會驚啦。你一對咁鬼尖，成個刀仔咁，我會驚㗎嘛，係咪先？哎呀，靚晒啦，知道你靚仔啦。哦，靚仔公喎，都係要少少咁壓出嚟先。好鬼熱啊出邊，今日好熱啊，